呢度係拉斯維加斯西南區89178攝曲，呢度係位於 Blue Diamond 附近。呢度嘅社區管理費係60蚊一個月。呢間屋嘅前院係做咗 desert landscape， 種咗樹同埋一啲灌木。呢度係屋嘅側邊呢度呢係有個閘門可以通到去後院嘅。呢間屋係2006年起。呢度係佢個 front porch， 呢度係有個 cover 嘅，呢個正門。呢度係屋嘅另外一邊，右邊。冷氣機喺呢條走廊嘅後面，兩部冷氣機係2024年新換嘅。呢間屋係1825尺。一入嚟呢度係一樓係鋪咗地磚，入門口嘅位置係一個高樓底嚟嘅。呢度係樓梯上去2樓。直行入去呢度係客廳。呢度係可以係一個飯廳或者係多用途，你中意做多個客廳又得。呢度係 family room， 另外一個後客廳。然之後呢邊係廚房。廚房係 granite countertop， 不鏽鋼嘅雪櫃。洗碗機，呢微波爐見到個手柄係壞咗、爛咗嘅。呢個係2個車位嘅車房，熱水爐喺呢邊。呢度睇到熱水爐應該係2009年嘅。再嚟，我哋去後院。後院呢度鋪咗一大片嘅水泥地，側邊係鋪咗石仔。呢度係個嘥機，就可以通返去前院。呢度係屋嘅後面。屋後面呢度呢係一條街嚟嘅。不過係一啲入屋苑嘅細街，都唔會有好多車經過嘅。一樓係鋪咗呢一隻地磚，佢係有啲凹凸紋嘅，係佢個 pattern 嚟嘅。之後呢度係樓梯底下面嘅一個 storage room。呢係頭先入門口正門嘅位置，係一個高挑嘅樓底嚟嘅。
樓梯呢度係鋪咗地氈，然之後中間呢度係一個客人用嘅洗手間，一個 powder room。便係樓梯繼續上去2樓，2樓係用咗木地板。一上嚟咧，呢度係一個客廳嚟嘅，2樓嘅一個客廳。呢個欄杆可以望返落去1樓正門嘅位置。走廊通過去右邊，呢度係洗衣房。再過去右邊，呢度係主人房。呢間屋係有3間房，2.5個浴室。廁所呢度係鋪咗地磚，兩邊嘅 walk-in closet， 呢度係第一個，呢邊係廁所，呢度係一個一體式嘅企缸，有2個 sink， 呢度係一個 L shape， 有2個 sink 嘅。再嚟呢邊係另外一邊嘅 walk-in closet。呢度踩到咧，見到地磚呢度需要補翻一啲 grout。呢個地磚有啲鬆嘅呢一格，做翻一啲小修補可以。然之後 hallway 通過去呢邊咧，係第一間客房。呢度係佢個衣櫃。再過隔離呢度係第3間房，同埋衣櫃。行返出去呢度咧係 hallway bathroom， 有2個 sink， 然之後廁所同埋浴缸。呢個係企缸同埋浴缸一體式嘅。double sink， 見到佢個 sink 應該係 original， 咁有少少裂開。